我叫你而家靜啲。你係咧就通知你打下你冇一條法律唔係俾我哋喺度咁樣做呢樣嘢。呢度使唔使申請？有人開咗冷氣啦。申請唔需要申請。阿 Sir， 呢度使申請都唔係由呢度嘅人話事，係選舉事務處話事㗎嘛。問過律師㗎，問過律師㗎。明白。香港嘅法例好簡單，錯你都唔好認，就係我哋嗰邊。呢條我哋要因本制條例，你唔識法律，你翻去睇。